又嚟到星期六嘅早上，大家早晨。咁啊，7月1號開始咧，澳洲政府咧就喺3個州份咧就推出咗每一日3小時嘅免費用電。嗱，咁着數嘅嘢咧，好奇怪就係我哋用緊嘅電力公司咧，居然同我哋咧係完全冇宣傳喎。究竟呢一劑嘢咧係政府喺度派福利啊，抑或咧係電力公司嘅新招數咧？究竟邊一啲人咧參加呢個計劃有着數咧？邊一啲人咧如果裝咗咧，反而會俾更加多嘅電費？咁我呢一集咧就同大家拆解當中嘅謎團。咁我今日會同大家分享6個重點嘅啊。咁第一咧就係政府點解會推出呢個免費用電？個英文咧就叫做 Solar Share Offer 啊。咁啲電咧係從何而嚟咧？咁第二咧就係邊幾個州份已經開始免費嘅時間係幾點到幾點，兼準你用幾多度電喺呢個時間裏邊。咁第三咧就係點樣去申請，邊啲人先至符合資格，邊啲人係唔得。咁第四咧就係呢個重點所在啦，就係呢一個計劃嗰個 pros and cons 係咩嘢咧？嗱，我哋個傳統智慧咧就係免費嘅嘢咧，往往去到最後咧都係最貴嘅嚇。咁究竟呢個免費用電啊，係邊啲人去埋單嘅咧嚇？邊啲人付出嗰個 cost 咧？第五咧就係你同我有關係啦，就係邊啲人適合，邊啲人唔適合。咁第六咧就係咧我自己咧就真係參加咗呢個計劃，我就將我嗰個經驗咧嚟同大家分享同埋會話埋俾大家知咧，冬天同夏天咧有啲咩唔同嘅策略。嗱，我就先講個結論俾大家聽。如果你係有辦法將屋企裏邊嗰啲重型嘅用電工具同埋佢嘅時間咧調到去每一日朝頭早嘅11點到晏晝2點咁呢啲重型嘅用電嘢包括咩咧？例如話你有嘅 EV 卡你需要插電啦，你屋企有個 solar battery 電池咧需要插電啦，你有呢兩件大嘢，咁啊再加埋你有洗碗機啦，你洗衣機喺嗰個時候又可以開咗個 timer 啦咁呢個免費3小時用電計劃咧，對你就 fit 到流油。咁如果你喺呢段時間咧，只係用到個洗碗機同埋洗衣機嘅話咧，咁你就會得不償失。好啦，咁跟住我哋就睇政府點解要推出呢個免費用電。去明白佢之前咧，我哋先要了解澳洲成個供電嗰個過程係點樣。我哋睇呢一幅圖。澳洲嘅電力係嚟自唔同嘅電力嘅生產商。有啲咧就係傳統咁樣燒煤啦，用天然氣嚟到發電啦；亦有一啲咧就係啲綠色能源用風力太陽能板咧嚟到發電。咁呢啲咁嘅電力生產商咧，佢哋生產咗嘅電咧，就會咧放到去一個電力嘅批發市場嗰度咧，就俾我哋依家用緊嘅啲電力公司，例如話 AGL Origin 嗰啲咧就同佢去買電買咗電咧，然後就賣俾我哋但係由於現時澳洲太多家庭咧就係裝咗呢個太陽能板所以到每日嘅中午咧，嗰個電嘅供應咧就係大過嗰個客戶嘅需求。咁由於啲電力嘅生產商咧，佢啲電力生產得出嚟如果冇人去承接咧，佢就會內部咧就係谷住，或者咧就係作廢所以呢啲電力嘅生產商喺嗰個批發市場咧，佢甚至乎免費將啲電咧送俾嗰啲批發商 AGL Origin 嗰啲。所以政府咧就諗到啦，與其有啲電咧可能會係浪費因為當冇人接收嘅時候咧，不如將呢啲電咧係免費送俾啲居民。就鼓勵大家咧喺平時夜晚用電高峰時段嘅嘢咧，就拱上嚟晏晝呢段時間做包括洗衫洗碗熱水器等等，令到整個電網咧就更加穩定。咁我係非常之支持政府呢個做法嘅。咁但係要留意咧，就係話政策啱咧，就唔係代表佢適合每一個家庭。正所謂咧，魔鬼出現喺細節裏邊咁我哋再睇落去咯。第二個問題咧就係究竟邊幾個州已經開始？
咁由7月1號開始咧，呢個 New South Wales 咧同埋呢個 Queensland 嘅東南邊咧，佢哋喺每一日嘅11點到2點鐘咧，就已經開始咗呢個免費用電計劃㗎啦。咁而 South Australia 咧，佢嗰個免費時段咧就由12點鐘到晏晝嘅3點。咁至於 Victoria 嘅計劃咧，就係喺2026年嘅10月份個時段咧，都係大約喺11點到2點嘅。咁喺呢段時段所俾嘅電咧，就唔係無限量嘅喎。咁你就 cap 咗喺24度電嗰度，超過咗個部分咧就係要收費嘅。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點樣申請？嗱，政府推出免費用電咧，就唔係等於咧喺你依家用緊嗰個用電計劃裏邊咧，就係自動波咁俾3個鐘免費電你，完全唔係嗰回事。實質上咧，政府就要求嗰啲合資格嘅電力公司咧，就係嗰啲電力公司起碼有1000個用戶嗰啲電力公司咧，政府就要求佢哋要有一個收費計劃，當中係包括3小時嘅免費用電，其餘嗰21小時咧就係要收費嘅。每一個用戶啊，轉唔轉去呢個計劃咧，係個用戶自己去決定嘅，即係話咧。邊個用戶如果要想享用呢個免費用電計劃咧，佢要向佢自己個電力公司咧申請咧去轉 plan 嘅，換過另外一個 charging scheme。咁如果用我自己嗰個 AGL 做例子咧，咁你可以透過佢嗰個 apps 啦、佢個網頁啦同埋佢個電話嚟到申請嘅。但係之前有一個客觀嘅條件咧，就係話你屋企嗰個電錶咧，一定係需要轉咗去做一個智能電錶，一個 smart meter。如果唔係咧，啲電力公司就冇辦法知道咧，你喺邊一個鐘數咧係用咗幾多度電。但係有一樣限制咧，就係如果有啲人佢嗰個電錶咧唔係自己獨立同電力公司申請嘅，而係咧係依附喺佢住緊個屋邨裏邊，舉個例退休村咁樣啊，咁咧呢啲咁嘅電錶咧，佢哋稱之為一個 embedded network 啊，咁呢啲用戶咧就唔符合資格㗎啦。好啦，咁第4點就係重點啦，就係呢個免費用電計劃嗰個優點同缺點。如果用一句説話去講出我呢一集個核心咧，就係免費嘅3小時用電咧，其實只係故事嘅前半段，真正決定你慳唔慳到錢咧，就係你點樣用其餘嗰1個鐘。我點解咁樣講咧？因為呢個計劃嗰個最致命嗰一點咧，就係話佢嗰1個鐘嘅收費啊，嗰個基本收費單位咧係貴過平時一般用電嘅用電單位嘅。唔單止係咁，我哋用電咧每一日都要俾一個 daily rate 噶嘛嚇，你用唔用電你都要俾噶嘛。佢連呢個 daily rate 咧都會貴過一般用電嗰個 daily rate 嘅。咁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你唔能夠喺免費嘅3小時裏邊咧善用嗰24度電嘅話咧，你基本上咧係間接津貼緊其他人去用電啊，因為你剩翻1個鐘嗰個用電咧係收費每一度電都會好高嘅。咁兩者咧你就要去稱，究竟你係得抑或係失啊？嗱，我用 AGL 嚟做一個實例啊，佢嗰個繁忙時段咧就係每日嘅3點到9點。非繁忙時段咧就係其餘嗰啲時間。喺繁忙時段咧，如果普通嗰啲 plan 咧，佢嘅收費咧就係每一度電咧就係54.177仙。咁而呢個 Solar Share Plan 咧，每一度電咧就係63.7仙，即係話增加咗咧係17.6%嘅。至於呢個非繁忙時段咧，就仲增加得緊要啊！普通嘅 plan 咧就係每一度電就係21.6仙。咁但係用呢個免費時段 plan 咧，就係27.5仙。咁另外每一日嘅 daily charge 咧，就由1.558咧，就係升到1.706啊，就增加咗11.1%。即係話咧，如果你咧係朝9晚5咁樣翻工啊，咁喺免費用電嘅時間咧，你用得電唔多嘅啊，咁你放咗工翻到屋企咧，係照常咧係平時咁樣運作。如果係咁嘅話咧，你基本上加埋成個月費咧，你一定會多過你平時未轉呢個 plan 嘅情況。所以個重點就係你能唔能夠咧，將你嗰個用電時段咧係調上去嗰3個鐘裏邊。好啦，咁好多觀眾就會問啦，究竟適唔適合我去用呢樣嘢咧？咁樣
咁我睇法咧就係佢適合以下呢幾種人嘅。咁如果你係退休人士嘅話咧，因為你可以控制你嘅時段啦，咁係適合嘅。咁佢咧喺屋企工作嘅咧更加啦嚇，完全自主啊。咁喺嗰個時段咧，你嗰個電車咧或者係混能車係喺屋企嘅，咁就適合啦。又或者咧你有太陽能同埋嗰個電池嘅啊，你可以利用呢3個鐘嚟到叉電。但係呢一種嘅適合咧都係冬天嘅啫啊，後邊我會再講多啲。咁邊啲人表面睇咧係唔適合咧？就係嗰啲朝九晚5返寫字樓工作嗰啲人啦。好啦，跟住咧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咧，我點樣用呢3小時嘅免費用電。嗱，我自己就裝咗呢個太陽能嘅啊，咁嗰個電池咧就 Smart Enough 咧，係可以咧由嗰個 grid 嗰度咧去攞電去叉去嘅。咁我自己又有個混能電車咧，咁通常2個半鐘咧就會叉滿成架車㗎啦。咁點解我呢度講係45分鐘咧？就係因為我只係想喺呢段時段咧係用夠24度電就算啦。咁所以咧，我最初嘅 setting 咧就係呢個電車咧，我揸45分鐘嚇。主要嘅電咧我就係俾呢個 solar battery。當然啦，我洗衣機啊、洗碗機嗰啲咧就全部 set 晒 timer。咁喺呢段時間運作㗎啦。咁我計劃咧，其實最初咧就睇落就好美好，但係當我運作咗幾個禮拜咧，我就發覺咧，我點都用唔到24度電嘅。其實嗰啲電力公司咧喺個 smart meter 嗰度啊，係做咗手腳啊。即係如果佢 detect 到你係用個 grid 嗰啲電去 charge 嗰個 battery 嘅話咧，無論你點樣 sell 你個 battery 都好啦。當你喺呢3個鐘裏邊咧，大約用到17、8度電度咧，個電力公司咧由個 grid 嗰度放啲電落嚟咧，想 charge 個 battery 咧就難過登天㗎啦。你基本上咧就係 step down 佢嗰個電力，即係話我極難咧喺呢個時段咧係攞電去 charge 個 battery 嘅，唔係差唔到啊，其實差得唔多。咁最後一個問題咧就話呢個3小時免費用電計劃，我會唔會全年都用咧？答案就係唔係。個原因就係咧，冬天啊，基本上我喺個太陽能板所攞嘅電啊，點都唔夠屋裏邊去用嘅嚇。我開暖爐啊等等咁樣，所以我更加咧係冇可能咧有電咧輸出翻去嗰個 grid 嗰度。嗱，你參加呢個計劃咧，你輸出電去個 grid 咧，你係收唔到任何錢嘅嚇。咁所以對冬天嚟講，我冇所謂啦，因為我都冇電供翻出去。但係到夏天嘅時候咧，個太陽能板吸好多電㗎嘛嚇，咁啲電咧其實我自己都已經夠用，甚至乎可以輸出去。如果係咁嘅話咧，咁我就再唔會用佢呢個 Solar Share Offer 㗎啦。咁我最後嘅總結咧就係政府推出呢個免費用電咧係好嘅嚇，咁但係適唔適合你用咧，你自己就要睇你個特殊嘅情況。咁呢一集咧，我就經過自己嘅實測咧。之後就同大家去分享，咁我亦想聽下大家嗰個 input 喎，你又點樣用呢3小時嘅用電咧？好啦，咁呢一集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覺得係好嘅，歡迎你係分享、點讚同 subscribe。好多謝大家收睇，拜拜。